灣嘅。我講咗攞出做 passport 啊，車我先啦。喂，冇錯啦，我趕住去續車牌揾食啊，載我先啦。我要卜場打波啊！而家開車啊！税務署まで納税に遅れる。做咩？趕住去報稅啊！司機，我趕住去攞商業登記啊！我趕住去揾工啊，車我去先啦。我今日要去好幾個政府部門改地址，我好多地方去啊！我跟住讀過圖書啊，俾我先啦。俾我先啦。其實你哋唔使逼住上車啫，上香港政府一站通，乜都搞掂晒啦。